係陳子穎，今日我會教你哋點樣做一個 backward over，即係後圓翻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咁要做一個後圓翻，你就要識點樣落拱橋嘅。咁落拱橋就係咁。咁如果你落唔到拱橋咧，你就可以喺一啲高啲嘅物件，例如呢個咁樣落。咁如果你學到拱橋咧，即係點樣落拱橋咧，你就學識點樣踢起啦。咁踢起個動作就係咁樣嘅，前面嗰隻腳係直，後面嗰隻腳曲，即係你左腳同右腳都得嘅。咁我哋就試下呢隻腳咁樣踢起少少先嘅，跟住第二隻腳再慢慢跟住嚟，跟住先再踢起嘅。如果你踢唔起咧，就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，因為好多人都會踢唔起。咁就好似我咁樣，墊啲枕頭喺度好高嘅，咁呢就踩上去，踩上去先。不過可以墊一啲硬啲嘅嘢，確保安全。跟住再踢翻嚟，跟住再揀到落地就得㗎啦。咁準備動作就要咁樣。即係同好似頭先落拱橋嗰個差唔多啦，但係後面嗰隻腳咧就要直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要落拱橋咁樣，跟住踢翻嚟。